太空太空遊太空遊嗱，太空遊呢個字咧，你一定有聽過啦。咁就係到底佢其實係一個乜嘢東東嚟咧？嗱，太空遊咧嘅主要成分就係 Etomidate，即係呢個叫伊托米茲啦。咁而呢一隻嘢咧，本身咧就有一個鎮靜啦，同埋一個麻醉藥效噶。咁即係話咧，本來係用於呢一個醫療上面嘅應用啦。咁多數就喺急症室啦，或者喺手術期間咧會使用到噶。但係近年咧就有一啲嘅不法嘅商人咧，就將呢個伊托米茲咧撈埋咗落去其他嘅毒品度，就變成咗一個太空遊嘅毒煙彈啦。咁咧就擺去市場度，仲去誤導人哋咧，呢樣嘢咧就係一個毒品嚟噶。咁可能大家又會講啦，點解太空遊對我哋人嘅傷害係咁大咧？嗱，其實一切咧都係源自於我哋大腦嘅一個獎賞機制嚟㗎。嗱，當我哋人咧做一啲令我哋開心或者覺得刺激嘢嘅時候咧，當中我哋會釋放咗大量嘅多巴胺啦，去刺激我哋細胞咧，咁就會形成一個好 hyper 嘅狀態啦，亦都係一個獎勵機制嚟㗎。咁當呢個刺激咧完成咗之後咧，其實就會透過我哋身體嘅一啲嘅轉運蛋白啦，去將呢一啲咧嘅多巴胺啦係拎翻走啦，從而令到人咧佢開始咧係冷靜翻啦，攤翻翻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太空遊嘅呢個毒品咧，就係 keep 住咧去令到我哋回收唔到個多巴胺，咁所以 that's why 咧就令到我哋嘅細胞咧不斷麻木地繼續受到好多嘅刺激，咁所以人咧就會離開啦，開始神志不清醒啦，OK，完全唔知自己做乜嘢啦，OK，天翻唔知發生咩事咁樣啦。好啦，而呢一件事咧就係會話俾我聽咧，原來太空遊咧，當你一食咗之後咧係會逐漸上癮嘅，因為你身體嘅細胞咧會需要更加大嘅劑量咧去獲得相同嘅刺激，咁所以亦都成日都講啦，點解毒品係不可一，為不可再啦。同埋咧，毒品亦都會破壞我哋嘅大腦細胞，最終咧造成一個不可逆轉嘅損害㗎。嗱，頭先嘅上文都有講到啦，伊托米茲有一個醫療用處喺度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亂咁用藥嘅話咧，都有機會發生呢啲咁嘅事情。大家咧都一定要再次小心，睇下會唔會有啲唔啱嘅成分啦。千祈唔好亂咁食藥啦。嗱，另外一樣嘢咧都同大家講到嘅，其實呢一個伊托米茲咧，你唔好以為覺得一吸完之後好爽啦。首先我建議你冇事，亦都千祈唔好食啦，因為有時候你爽一時唔會爽一世嘅。同埋咧，大家唔好以為好奇就可以 try 咧。即係實質上，佢帶嚟嘅禍害遠比你想像中更加高㗎。